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嗱，今日撞見阿杰啊吓，阿杰話好慘啊，日日翻到公司咧，俾佢老細啊鬧到佢一隻劇咁樣啊。粵語當中有一隻劇咁嘅講法，話咩一隻劇咧？一隻劇即係形容個人垂頭喪氣咁嘅樣，你就可以話佢成隻劇咁啊吓。咁啊，譬如話吓，俾人打啦，俾人鬧啦，俾人羞辱啦，吓，俾人辱罵啦，或者遇到啲失意嘅事情，咁都可以用一隻劇去形容嘅。咁啊劇啊，而家少人着啊，舊底啊吓，嗰啲麻石街經常水浸街，係容易濕腳。咁舊底啲廣府人啊好歡喜啊着劇嘅。咁啊劇係木底嘅，行喺路上嚟咧，響嗰啲石板路上咯咯聲響啊。咁當然。劇就唔係啲咩值錢嘅嘢嚟嘅，啊，佢係消耗品，着壞咗啦就要去買新嘅啊，咁本身就唔係啲好值錢嘅嘢。咁若然係得一隻劇嘅話，咁啊更加係啊冇任何價值。因為一隻劇你點着咧？啊，劇要一對你先着得噶。咁啊一隻單丁一隻就係盞病埋一二點嘅啫，俾人踢啊，冇人啊偷抖佢，冇人理佢。咁就係我哋形容一個人意志消沉、垂頭喪氣嘅樣，就似啲劇咁，一隻着都冇人着，啊，劈埋喺一邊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嘅，少少挫折唔使成隻劇咁噶嘛。但其實啊，一隻劇哪怕硬靚、做工更好都好啊，佢單丁一隻係發揮唔到作用嘅。正如人一樣。一個人嘅能力再強再優秀都好，一個人冇可能完成晒所有嘅事情，需要嘅係同人哋合作啊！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趣翻下。